哇！我好忙啊，忙到癲啊，做到死啦！你一個星期講咗幾多次？你當咗攰，當咗忙係一個 medal？你以為夜晚11點鐘覆 email 就證明你好 dedicate？我喺度係要話俾你知呢個殘酷嘅現實，你嘅忙一啲都唔 impressive。對於嗰啲我幫佢哋請人嘅 chairman 或者 CEO 嚟講，就更加唔 impressive 啦。喺 elite performance 嘅世界，除去金幕，唔係代表你有 ambition， 係代表你 incompetent 無能。真正嘅 leader 係唔會騰雞嘅，佢哋好 focus 啦。如果你成日都淨係要救火嘅，你係縱火狂啊！你唔係消防隊長，你對 chaos 上癮，係因為咁樣樣令你覺得自己好重要、好緊要。但係當你忙住做嘢嗰陣，咁邊一個去諗嘢咧？如果你做緊其他人嘅嘢，咁你就忽略咗你原本身請你翻嚟原本嘅原意 to lead 去領導。我哋唔需要隻牛嘅 executive， 我哋需要諗得更清楚嘅 executive。當我哋 trophy executive 請人嗰陣，我哋唔係揾做得最長工時嗰啲，我哋係揾用最少氣力做到最大 impact 嗰個。我哋係揾緊嘅係 strategic efficiency。你要學識 strategic pause 戰略性暫停啦，戒甩對 adrenaline 嗰種人啊，將你由一個高薪嘅 operator 變成一個高 value 嘅 visionary。揾翻你嘅時間，你先至可以揾翻你嘅 power。喺你開始下個禮拜之前，睇下你個 calendar。如果佢睇落去好似玩緊俄羅斯方塊咁樣，完全冇空位嘅，你就喺個 danger zone 嗰度啦。記住，第一 business 唔係 business。第二 silence 係 strategy。如果你冇時間去諗，你就冇時間去 lead。第三 delete、delegate or delay。如果件事對你個 mission 係冇幫助嘅，Q 咗佢啦，唔好做啦。OK， 所以唔好 work harder， 我哋要 think deeper。如果你覺得呢一集有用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comments， 話俾我哋知你嘅諗法，亦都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podcast 同埋 YouTube channel。我係康明lauw，你係 career coach 同埋 headhunters， 記得去 LinkedIn follow 我哋 Trophy Executive TROUVE Executive。下個禮拜見。